Hello， 你好，我係香港第一個釀酒師 Eddie 麥德華，我都係 The Flying Winemaker 個 founder 同埋個 winemaker。咁今日個 Watsons Hour 咧，我就會介紹我自己長大嘅地方啦。咁我都會同大家分享我唯一香港去到澳洲嘅自己嘅釀酒嘅故事。Eddie，問你一個問題，你係香港出世嘅？香港出世。你喺邊度出世㗎？我喺嗰個山頂醫院出世嘅。OK。啊，咁你細個喺香港住喺邊度咧？其實就係住喺呢個佐敦區嘅。咁我老豆就澳洲過嚟咧，佢1972年就過嚟香港做嘢嘅。OK。咁佢嚟到嗰陣時就搞到我媽咪就佢哋就出咗嚟住，搬咗嚟佐敦住。咁我11歲咧就嗰陣嚟澳洲做讀中學。咁住宿舍啦。咁我每個暑假都會翻嚟香港嘅。咁讀完中學咧就留咗澳洲，開第一個大學嘅課程咧係做 business 嘅。咁讀完 business 咧都唔係好知想自己點。一半個香港人屋企人好大壓力，喂，快啲俾家用啦，翻嚟香港做嘢啦，即係冇乜 passion， 翻嚟香港都唔知想點做。咁之後就喺澳洲就已經做緊有啲 part time 工作嘅，喺個餐館裏邊。某一晚咧就試一啲酒，又唔係好貴喎，啲酒係一支 Alsace 嘅 Pinot Blanc， 嗰個酒莊叫Paul Blanc。放工嗰時候咧就嗰個老闆話冇 tips 啦，咁你哋貼埋嗰支酒咯，有酒人啦。嗰陣時我唔係飲酒嘅，即係唔識飲葡萄酒嘅。嗰陣時我飲嗰啲啤酒啊，即係嗰啲 cocktail 啊嗰啲咁嘅。咁我就算啦，試咗啲酒，哇咁嘅味都得嘅，即刻又燈膽着咗，叮咁樣。哇！呢個要研究下喎，因為葡萄酒可以咁精彩、咁好飲嘅。咁就我同我同事講，哇！呢個要學，一定要學點樣釀。讀完個 U grad 咧就入到Melbourne U post grad 入咗呢個 wine science viticulture 嘅 course 啦。咁之後就讀咗3年半就出去揾工。咁讀完咗咁嘅 course 咧，係咪指好似你讀完 account 啊？讀完醫生啊，讀完律師啊，就有個牌就可以叫你自己做一個 winemaker。可以嘅，同埋都好多人都係咁樣可以咁樣講法嘅。不過其實你做 winemaker 都係要攞經驗，同埋都係要跟師傅。咁嗰陣時我開頭就係最中意 Riesling 嘅，同埋 Pinot Noir。咁 Pinot Noir 就喺都好係 winemaker 喜歡嘅嘢啊，到而家都係好中意，都係好中意，同埋。澳洲嘅 Riesling 個風格好唔同啦，係 dry 嘅 Riesling， 唔係甜 Riesling。咁我就走咗去 Clare Valley 學啦，就揾咗一個莊主叫 O'Leary Walker。咁佢接觸我好後生，話你乜都要做啊，洗地啊，乜都要做好。我做咗3個半夜，乜都唔理，我都照咗去。咁做完嗰個 harvest 之後咧，我都仲係好中意做喎。咁就即係攞咗好多經驗，即係揾到好多有名嘅師傅。即係跟住咁多個師傅，都話我而家要出去揾舊世界嘅經驗。咁嗰陣時我喺做 part time， 唔係 harvest， 想做 part time 喺個 wine shop 裏邊嘅。咁做 sales 都介紹好多唔同酒啦。咁為一個時間我就識咗一個酒莊叫 Vietti 喺Barolo Piemonte。咁主題係 Nebbiolo 啦。為一晚就試咗，哇！呢個真係個酒可以咁樣嘅，即係紅酒可以咁複雜咁豐富。即係同埋飲咗幾個鐘頭都係不停咁樣變嗰支酒。哇！你對酒呢一個好嘅興趣，我 feel 到係好深厚喎。你唔識意大利文㗎嘛？唔識啊！你就咁走過去，然之後就要去揾。唔係咁簡單嘅。咁其實08年咧，我爸爸就走咗嗰年嘅。咁我都即係有啲心痛啦。咁我話我要揾一個地方，揾一個目的係一定要。去到呢個地方係學到啲新嘢，同埋去到做自己嘅 passion 嘅。咁我就話 OK，I'm gonna get a job at Vietti。咁你知意大利人啦，你覆嘅 email 佢唔答你，你再覆又唔答你，你再覆佢唔答你。咁我再打俾佢，佢話 call 翻我，唔 call 翻我。咁我不停咁樣覆，我煩到佢咧。佢話我唔好再覆我啦，你幾時過嚟做嘢啊？咁呢個時間咧係差唔多5個月嘅時間嚟嘅。咁佢話嗱，我哋收成係9月。我哋 next week 嘅 harvest 你嚟唔嚟？我即刻嚟。喂，咁另外一樣嘢咧，咁你即係周遊列國之後咧，你讀完大學啦，攞咗個 degree 啦，就再去個地方就攞經驗啦。但係有個 course 咧好出名，好難入。我有曾經諗過，但係我都放棄咗，
因為實在需要好多唔同嘅經驗先至可以 build 到可以入到去嘅。即係呢個喺澳洲係一個神 course 嚟嘅。Land Sevens Tutorial 係入到呢個圈都係全靠有心機做咯。咁其實你要對呢個行業係有一個 bigger than life 嘅嘢。如果作為我認知啦，你應該係應該可以講 officially 應該係第一個即係華人做一個 wine maker 嘅調酒師啦。咁你喺身處異鄉澳洲啦，你應該唔係好多好似你咁係華人嘅人喺你嗰個圈子入邊出現嘅。你嗰陣時係咪都係咧？即係你得你自己一個？你自己一個，自己一個。其實嗰陣時咧都呢個都係為一個 challenge 嘅。咁你要 prove 到你自己嘅 knowledge 啦，你要經驗啦，你係咪真係認真想做呢行嘅人？咁先至會入到呢個圈。咁呢個神 course 啦，呢個神 course 咧，以我所知就好多wine maker 啦，有讀過啦。有冇一啲八卦係好出名嘅，同你一齊讀嘅咧 ？Julian Langworthy 啦，佢係 Deepwoods 啦，佢都贏咗好多獎啦，咩獎都齊晒㗎啦。佢個酒好，佢非常之好飲。同埋佢個人都非常之好，仲有個 list 好長嘅其實。佢老闆啦 Jeremy 啦，佢都好勁啦，佢係咪先？MW 啦 ，Ned Goodwin 啦，其實而家都有幾個 MW。而家嗰個方向咧，唔係淨係叫釀酒師入呢個 course 嘅，記者啊，可能係 wine buyer 啊，可能有啲蘇文啊，個行業係擴大咗咯，係。wine buyer 我有啲機會可以入去。有。聽佢講好似話，佢 priority 係俾咗啲澳洲人先。我啲聽過啲讀完書嗰啲咧，嗰啲友仔話，你 apply 唔到噶 ，apply 多幾次啊，你先至有機會嘅。哦，咁呢個每一個就唔同啦。我 apply 兩次，咁第二次就中咗啦。仲有一個好特別嘅，我聽過啲歌詞嘅就係 Land Sevens 咧，好闊佬噶喎。好闊佬。你係有得飲 DLC 噶喎。哇！最後嗰日係一個 DRC tasting， 不過好大壓力噶喎 ，blind 噶又。OK。咁佢乜都唔講嘅，淨係斟晒出嚟。就俾一張紙你，咁你中咧就有大獎贏噶啦。咁其實個大獎係為一個 DRC 嘅 tour， 你可以入到去 DRC， 佢又俾條俾欄帶你行個圈，試下酒啊，傾下偈咁樣嘅。咁其實個 end prize 都幾正，不過嗰年我冇贏。喂，傾咗咁耐偈啊，即係你個名就個個都識噶啦喺香港。
我哋今日飲呢支係你嘅 Field Blend，係 Field Blend 即係呢個白酒係溝咗幾多款提子喺入邊？咁有 Sauvignon Blanc、Pinot Gris 同埋Riesling。咁呢三個每一年嘅嗰個 mix 嗰個 blend 都唔同嘅。所以係叫 Field Blend，因為我哋控制唔到嗰個 blend 嘅。因為我哋收成之後咧就收咁多就收咁多。有啲好年份，有啲唔好年。係咁啦。呢個為一個故事，個年份嘅故事。我唔知青口係咪嚟自紐西蘭啦，但我一啖飲你個 Field Blend，聽到咧好正。哇！點解嘅？你嗰個嘅酒嗰個嘅酒體咧，佢就比較 creamy 啲，可能深啱就對於嗰個 sauce 咧，可能就 match。我唔知啊。咁當然我哋會用呢隻酒係一個Field Blend 一齊發酵。不過佢係用浸一個法國木桶嘅。咁佢浸嗰時間咧係大概12至14個月。慳嘅年份。有第二款嘅紅酒啊，不如我哋有兩款，一個 Pinot，一個 Cab， 你中意啊？Six Pinot啊。2019年呢個老啲嘅少少年份。好香喎。Wine Wrapper， 好香。呢個有3個葡萄園嘅，12個月浸咗木桶，咁再入樽之後咧就放都係最少都係12月先至放出嚟。哇，好靚，好香，一扭出嚟就已經好香。有嗰個北島嘅風格咯，同埋佢個我哋個要求咧係酒精一定要控制得好啲，因為我哋發現咗好多即係大名莊嗰啲酒精係太高啊，14.5、15酒精。其實 Pinot 咧，我覺得唔係好平衡。唔係如果你要一定 bottle age 咧，你要酒精高啲，低啲個酸度調翻高少少。呢種嘅 Pinot 係我喜歡紐西蘭嗰種好 typical textbook style 嗰種 wine wrapper 嗰種嘅 style 嘅。佢又夠concentration 啦，佢又夠 savory 啦，佢又夠 spicy 啦，係 textbook。以前係紐西蘭出名嘅時候。冇錯。所以我哋把好多心機做開 classic 嘅葡萄酒嘅葡萄品種，喺呢邊做好啲。因為做 classic 嘅嘢咧係最難做嘅。個要求好高。咁有冇諗過其實下一站你會想做喺邊度發展咧？呢個問題我都好想自己答咯。因為而家琴日答嘅答案同今日想答嘅答案都未必一樣嘅。咁其實我都個心咧係 New World 嘅。咁我都係澳洲啦，因為都係一半個澳洲人。咁去到新西蘭見到哇 quality 可以咁高，樣嘅酒可以咁靚，同埋全世界咁受歡迎新西蘭酒，我都有個要求，想繼續做落去，做好啲嘅。咁之後咧就 next stage， 其實我哋對南非都有興趣嘅。因為佢咧都講緊 classic value for money。佢係排得最高嘅。即係你飲落去 blind tasting，即係同行啲朋友咧，你懟個Stellenbosch 個 cap， 一係一個 Chenin Blanc， 老鼠 Chenin Blanc， 你 blind 次次都係答錯嗰啲人，估唔到係南非酒嚟。所以我覺得有機會可能做好啲，一定南非係有一個 next stop 做 fine wine making。咁其實香港唯一個市場都係睇中 classic 嘅酒，睇中 classic variety、classical region。所以我哋嘅 effort 咧會擺晒落去呢個 classical 嘅風格。咁 Margaret River、classical Cabernet Sauvignon Margaret River， 做咧我全澳洲最 Cabernet Sauvignon 係做得最好噶。Chardonnay 我哋今年會出都係 Margaret River， 全澳洲最好嘅 Chardonnay 都係 Margaret River。New Zealand Sauvignon Blanc、Marlborough 最好嘅 Sauvignon Blanc。New Zealand Pinot Noir 其實南島北島兩面都做得到。我哋有啲新 surprise for end of the year， 新嘅 Pinot Noir 會出現嘅今年。喂，即係講開呢個 market 咧，即係除咗呢一個嘅酒嘅質素要好啦，品牌啦，你要講開分數啦，分數你又點睇咧？因為你本身你係喺香港咧，你係香港人，咁所以好多人都認識你啦。咁我哋認識咗之後咧，所以我對於你係好有信心嘅，所以釀嘅酒都好有信心嘅。咁分數對於你嚟講又重唔重要咧？分數係其實對我為一個釀酒師係重要，因為我係一個 self check， 好似 body check 咁樣嚟嘅。咁我做個 body check， 我知道個地點喺邊度。即係我而家係哇，我
90幾分啫喎。其實我要求係95分先至係，即係覺得係健康，有嘅酒係好飲，即係佢嗰個要求。咁其實喺市場嚟講咧，有啲人好專業咧，係可能買投資，可能會睇分數。不過係 daily drinking 嗰啲人咧，未必會 subscribe 到 Robert Parker 嗰啲分，未必去睇 James Taylor 嗰啲分，佢未必知道呢啲人係邊個嚟。咁其實對分嚟講係未必有咁好處咯。咁佢都係全靠嚟 Watsons， 你哋揀嘅酒係有你對你哋 buyer 有信心，先至會買。一個 trusted buyer，一個 trusted shop，一個 trusted winemaker 合作先至會有一個 trusted outcome。咁你個 customer， 哇！我信得過呢個 shop 喎，信得呢個 winemaker 喎。咁搞掂咯。OK，分數好多人好多唔同意見嘅。咁我哋試咗，你帶3樽酒嚟喎，有樽白，有樽邊度，仲有呢樽係。咁你11不如我哋試埋呢樽好嘛？好。一聞落去好 Margarita 喎，係好 textbook 嘅喎。好 textbook。所以我哋每一次釀支酒出嚟咧，都係要諗翻嗰個 classic 個風格係乜嘢？即係 Cabernet 個 classic 個風格係乜嘢？Margarita 嘅風格係乜嘢？年份嘅風格係乜嘢？咁我哋每一樣要抽晒出嚟 ，combine 晒做一支酒出嚟。哇！都我講又好即係好聽啦，就好似好容易咁樣。不過其實好難做。我覺得咧，即係飲酒飲咁耐咧，即係有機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 winemaker。我覺得深刻咧，即係飲酒同埋食嘢一樣咧，佢做出嚟嘅酒嘅 style 啊，同埋個食物個 style 咧，多多少少咧，如果你認識嗰個廚，認識嗰個 winemaker 咧，都反映到佢嗰個性格，嗰個 character 啊。特別你啦，嗱，我唔識你嘅時候咧，我覺得，咦，你係 mix 嚟嘅，咁應該淨係講英文。你過去嗰10幾年入邊，你淨係同我講中文嘅啫喎。咁如果我唔識你咧，我會好驚嘅。咁嗱，而家飲到你酒咧，其實又好似嘅。咁你飲Fine winemaker 咩嚟嘅咧？我唔知喎。究竟佢係講咩 style 咧？完全唔識噶嘛。但係飲落去又識得你嘅話咧，所有嘢咧係可以升一齊嘅喎。個 final touch 裏邊咧，即係佢每一支酒有一個 signature 嘅 touch 裏邊嘅。咁其實我係最中意嘅酒係有個好爆香味嘅。個 perfume 咧一定要好爆。即係你聞落去咧，你繼續聞佢，你想繼續聞佢。即係我唔係一定要飲，我係好中意聞嘅酒。即係聞佢，再話你聞落去，佢搖一搖，再聞深啲，會有啲改變。咁我對 perfume 咧，即係個香味咧。我要keep 住喺裏邊。咁個唯一係做開個發酵個溫度一定要控制得非常之好啦。同埋你入樽嘅時候咧，你所有 control 咧係要睇晒好 detail 啲嘢先至入 keep 到呢個好香嘅酒。即係你嗰啲酒有睇得、有打得、有飲得嘅喎。係㗎啦。勁喎！今日多謝你嘅時間。都係多謝你。亦都多謝你嘅酒，好開心。唔係我都係有心做嘅酒，同埋我都。攞埋呢個機會，多謝 Watsons Wine， 即係 support 我哋咁多，因為為一個香港公司都係為一個香港人，咁我哋合作得非常之好。多謝晒。咁我哋可以專心飲酒同埋專心食嘢啦，咁啊啲嘢都開始凍啦。Cheers！ 等陣先 ，OK， 等陣先嚇。咁如果你好中意今日嘅條片咧，你可以 subscribe， 一係 like Watsons Wine 嘅 YouTube channel。咁如果你中意我支酒同埋想買翻嚟咧，你可以去一個 Watsons Wine 嘅鋪頭，一係上網都可以買得到嘅。OK，thank you， 下集再見。Cheers。好，仲有個小驚喜，一個好刺激嘅 blind tasting。唔開得估嘅，冇 hints 嘅。你係澳洲人嚟喎，有 option game 嘅係咪 ？option game 啊，好玩，同你玩個 option。Old or New World？飲落我都覺得係 old world， 即係嗰個酸度係答得啱。OK。第二個問題 ，Old World 國家，我識你嗰時唔係咁樣嘅喎，你冇咁 tricky。西班牙、法國、好 ，moving on。年份，如果以嗰個 concentration 咧，我會 go for 70。90嘅 Burgundy。哇！你揀個 crew，
任何嘢揀。我同你講，俾一個 hint 你，我中意 perfume， 我中意 power。俾你飲多一啖先，俾你 check 一 check 下。嗱，blind tasting game 咧就係呢個唔好處，就越估唔到咧，就越飲越多噶啦。俾多個 hint 你咯，單元。Wonderful, what they can't see. No. 有幾多個 DRC 有幾多個？ Latage，你咪揀 Latage 啊？我冇飲過 Latage，我揀 Latage。可唔可以估啊？你可以估啊？可以估啊？等一下。哇！多謝，Thank you。Wow, thank you。Perfume and power 呢支嘢啦，我哋嘅 benchmark 係咁高，我冇辦法估到㗎，因為我從來未飲過。